有咗黃色花，一粒一粒，然後先至再由紅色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一粒一粒油晒先。好啦，攞紅色啦。其他嗰啲唔使啦。好啦，呢啲唔使啦，擺返過嚟啦。好啦，油埋呢度啦，唔使攞嗰啲住啦，我哋油埋呢度先，油埋 Mrs. Brown 條裙先。唔使啦，係啦，淨係油紅色啦，淨係油紅色就得啦，定係呢一個紅色啊？邊一個似啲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就由呢度咯喎。麻雀筒要由呢度啦，係啦，出邊啲位係啦，啲一粒一粒嗰啲花出邊嘅位，唔好油到花仔啊，唔好踩到啲花仔啊。係啦，唔好油到啲花仔就靚啦。OK，好啦，咁跟住咧 ，Mrs. Brown 件外套係乜嘢色㗎？好啦，呢個油完㗎啦，睇下外套咩色嘅？係最淺嘅藍色定係最深嘅藍色啊？好多色。呢啲唔使揀住啦，我哋油埋 Mrs. Brown， 油埋 Mrs. Brown 件衫先。係啦，油埋 Mrs. Brown 件衫先，嚟出紅，開始啦，1、2、3。係喎，呢度啦，同埋呢度啦，油埋先。呢度。係啦，呢度咧。係喎，yes。